2024香港小姐競選決賽啦，係聽晚啊就會隆重舉行啦。嗱，今年咧大會就以 Proud to be a woman 去做主題啦，不論係大會定最上鏡小姐評判、司儀同埋表演嘉賓啊，都係全女班啦去擔任嘅喎。為嘅咧就係咧要向傑出女士去致敬㗎。好啦，呢個時候啦，不如我哋就請我哋一班嘅候選佳麗啦，以泳裝啦去逐一登場。但係咧要喺度同大家講一講啦，因為今日4號同埋6號嘅佳麗咧身體不適啦，就未能夠啦參與我哋嘅彩排環節㗎。不過好啦，事不宜遲啦，呢個時候我哋就請我哋嘅佳麗出場啦噃。首先有請1號陳梓彤 Jessie， 係啦，俾我哋嘅傳媒朋友影張相下。我哋首先望住我哋中間嘅攝影師，Thank you。好，跟住落嚟啦，我哋就想請2號魏樂琳 Eileen。嗱，Eileen，我哋又係一齊望住中間嘅攝影師，因為聽日就係決賽啦，相信咧一眾嘅佳麗咧，今日一定係以最 fit 嘅狀態啦，去俾自己 keep 住一個好好嘅狀態。好 ，Thank you，唔該晒 Eileen。跟住我哋就有3號黃順文 Candice。經過啦咁多個月嘅訓練啦，一班嘅候選佳麗咧，佢哋已經越嚟越有自信啦，擺喺咧唔同嘅 pose 嘅時候啦，都比起當初咧真係非常之有自信心啊！希望佢哋可以 keep 住呢份嘅自信心，去到聽日嘅決賽啊嚇！好，望一望你嘅左手邊啦。OK， 好 ，Thank you， 唔該晒 Candice，Thank you。跟住啦，我哋就有5號莊曉婷 Kimi。好，望一望你嘅左手邊，再直望你嘅前方。好，跟住我哋望你嘅右手邊啦，你嘅右手邊嘅方向。Thank you， 唔該晒 Kimi，Thank you。跟住我哋就有請7號秦琪文 Yvonne， 望住我哋正中間嘅攝影師下。好，跟住到你嘅右手邊啦，右手邊我哋除咗有相機啦，亦都有手機啦，都可以望一望㗎。OK， 好 ，Thank you， 唔該晒 Yvonne。跟住落嚟，我哋就有8號盧海怡 Carrie， 你可以望住我哋正中間嘅攝影師下。我哋正中間我哋大會攝影師。係啦，好，到你嘅右手邊啦，係 ，Thank you Carrie， 好，跟住啦，我哋就有9號陳甜甜 Rose， 我哋望住中間嘅攝影師先啊。其實每次咧進行我哋記者會咧，見到我哋一班嘅候選佳麗咧，一次比一次咧越嚟越 fit， 越嚟越靚，相信佢哋真係付出咗好多啊！為咗呢次嘅比賽。好，我哋中間係咪要再報多張啊？中間 OK 係嘛 ？OK 好 ，Thank you， 唔該晒甜甜。接住落嚟，我哋就有10號吳子靜 Clary。好，我哋望一望你嘅左手邊。OK， 好 ，Thank you， 唔該晒 ，Thank you Carrie。跟住啦，我哋就有11號嘅梁嘉瑩 Emily。每次見到 Emily 咧，都感覺到啦，佢係非常之有自信嘅一個女仔嚟㗎。希望你 keep 住呢份自信啊！跟住到你嘅左手邊啦，你嘅左手邊方向。OK， 好 ，Thank you， 唔該晒 Emily。接住落嚟，我哋就有12號嘅鐘翠絲 Tracy， 擺一個好靚嘅 pose 俾我哋嘅傳媒朋友啊！正中我哋正中間，我哋轉一轉翻去正中間方向下。OK， 好 ，Thank you， 唔該晒 Tracy。跟住啦，我哋就有
13號嘅程姜月 Dolores。望一望我哋正中間嘅攝影師先嚇。好，跟住望一望你嘅左手邊啦，你嘅左手邊方向先嚇。最左邊。OK， 好 ，Thank you， 唔該曬 Dolores，Thank you。好啦，跟住咧，我哋就有14號嘅楊子瑤 Amina。係個牌，係啦個手牌。好，我哋望翻嚟中間。OK， 好 ，Thank you， 唔該曬 Amina，Thank you。好啦，跟住我哋就有我哋最後一位嘅15號余可晴 Candice。好，望一望你嘅左手邊，我哋翻返去中間位置，正中間。OK， 好 ，Thank you， 唔該曬 Candice，Thank you。啦，不如呢個時候啦，我哋再一次咧邀請佢哋咁多位啦出場，再俾傳媒朋友影一張大合照啦，好嘛？好，有請我哋咁多位嘅候選佳麗。如果大家都企好嘅話啦，我哋首先啦，大家眼神一致嚇，我哋望住我哋正中間嘅攝影師嚇，望住正中間。咁啊，而較早嘅時間啦，我哋亦都已經抽出咗啦，去視大后冠嘅佳麗代表啦。呢個時候，不如我哋啦，就首先有請8號 Carrie 盧可兒啦嚟到台前㗎，再一次歡迎 Carrie。好啦，咁啊 ，Carrie 亦都嚟到台前啦。當然呢個時候啦，我哋亦都要邀請埋啦兩位嘉賓啦，一齊嚟到台前。分別就係2024香港小姐競選大會指定專用后冠贊助商樂福集團執行董事兼副行政總裁黃蘭詩小姐，以及我哋2023香港小姐冠軍莊子璇 Hilary。俾啲掌聲歡迎兩位。呢個時候啦，就係我哋視大后冠嘅時刻啦，我哋麻煩我哋嘅好，再由 Hilary 啦去幫 Carrie 啦去戴上我哋呢個后冠嘅。哇，非常之靚嘅后冠啊！好，咁喺呢個咁開心嘅 moment， 我哋當然啦要3位一齊啦影張大合照啦，我哋一齊望住我哋正中間嘅攝影師先嚇。正中間，相信而家 Carrie 嘅心情應該都好興奮啦，可以試戴呢個后冠。頭先咧戴個后冠上個頭嘅時候，個感覺係點啊？哇，簡直太正啦！係啊，好似真係頒緊獎咁樣，但係咧我要清靜啲，因為咧聽日咧仲有先係真正嘅比賽，所以希望咧我可以淡定落嚟，然之後可以平常心咁樣對待聽日嘅比賽啦，亦都希望大家都可以順利啦。係個重量咧有幾重啊？頭先都幾重㗎，我冇諗到都幾重下，因為我可能第一次戴啲真嘅皇冠啦。當然以前小朋友嗰時成日玩嗰啲皇冠，咁係完全比唔到嘅。咁今日呢一個咧係哇，真係閃靈靈，好 sharp， 係啊，真係太正，戴上真係公主咁樣嘅感覺。係咪啊？有冇話啊邊啲心水啊？我覺得佢都好有機會可以贏嘅話咧，你會諗到邊一個啊？咁其實我覺得今年呢個我哋大家嘅水平都特別高啦，所以都幾難揀嘅。不過如果一定要揀嘅話，我會覺得係2號Eileen啦，因為我覺得佢嘅説話技巧同埋佢嘅自信係一種俾人嘅氣場，就係佢有機會攞獎。Candice， 你已經攞咗個獎咯，你會唔會揀自己啊？唔會啊，因為
我覺得真係全部人都好優秀。咁如果要我最中意要有一個呢，其實就已經企咗我隔離啦，就已經試戴咗個后冠啦。我頭先喺後面就同佢講我話啊，你試戴完個后冠，你聽日又要攞個冠，咁係咪好唔公平？聽日咧就係決賽啦，而家個心情有冇好複雜？即係除咗緊張呢個係必然之外，會唔會開始有啲唔捨得啊？肯定會唔捨得，因為相處咗3個幾月，肯定唔捨得呢14個相處咗咁耐嘅姊妹啦，同埋希望聽日會有個好好嘅狀態咯。我唔希望今晚會失眠啊，好驚會失眠啊，係啊，因為好緊張啊嘛。係。我都好唔捨得啊！即係除咗大家之外呢，我都好唔捨得啲工作人員啊，因為我覺得個個工作人員呢都好好人，好 nice 啊！即係同佢哋一齊工作呢，真係非常之開心咯，好唔捨得佢哋。係，我都好唔捨得，因為琴晚我哋幾個家麗喺度傾偈，都有啲想喊，係真係一諗到15號之後或者都好耐一段時間都見唔到大家，真係好唔捨得。係。Hello Hilary 你好。Hello。哇，話咁快1年就過去啦，聽日咧你就要卸任啦，而家個心情係點啊？我而家想唱翻首我現在是冠軍，聽日就唱我以前是冠軍㗎啦，係啦，係啦，因為係咪真係呢1年你都經歷咗好多嘢咧？時間過得好快。係啊，即係以前聽人講話咩眨下眼時間就過咧，咁我覺得就都唔係好耐一個時間覺得，但係原來今年真係眨下眼就過咗啦。我企翻呢個台就覺得好似我上年自己着泳裝出嚟嗰個感覺，真係好難忘啊！嗱，頭先我就見到你咧，就同我哋今屆嘅候選佳麗咧，就進行嗰個試戴后冠嘅儀式啊嘛。上年原來你都係被抽出嚟做試戴嗰個，係啊，所以你係咪都好感受得到咧？今屆候選港姐佢哋嗰種緊張嘅心情，同埋戴上后冠嗰刻個就係試戴嗰刻嘅個心情。我覺得因為今屆抽咗8號啊嘛，咁我覺得佢叻過我好多，佢好淡定啦。因為佢比較高啦，咁係啦，咁啱啱戴嘅時候佢就特登咁樣踎低，跟住就一就，然之後因為我哋有傾過話咧。應該係點樣令到佢唔好喐啦？咁佢好叻，佢就話 OK 唔喐㗎啦，佢自己同我講嘅。咁我就好叻啊佢。